迎大家收聽，請你好好放低放低啲乜嘢啊？放低你嘅少女心事，感情台，放開啲啦，香港人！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喎。鹹鹹濕濕老屎忽，怪談實錄。你望下你後邊。喂，又嚟多集嘅，請你好好放低。我係 Gian， 我係 Cannon。我哋今日係有神秘嘉賓啊！介紹下自己啊，叫咩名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Romaine 啊。Romaine 啊，係啊，咁啊，講下點解 Romaine 上嚟，同埋點解係神秘嘉賓身份啦。咁其實 Romaine 嘅正職咧就唔方便佢有任何嘅言論同埋 show up，咁所以就今日請咗佢上嚟咧，主要係講一啲係咪神秘學嘅嘢咧，或者陰謀論嘅嘢，conspiracy 係陰謀論咯。係啦，咁佢就八卦嗰啲啦，係啦，自己本人都有比我同 Canus 更多啦，睇更多或者係啦，佢有認知多啲，所以咁所以就我哋今日既然討論呢一類型嘅嘢，就揾咗阿 Romaine 上嚟啦。咁啊 Romaine 開麥之前咧，我哋先嚟啊分發講一講先啦。首先咧，我哋揾咗 Romaine 嚟啦。頭先講緊即係 conspiracy theory 啦。咁簡單嚟講，其實我哋今日咧就想講關於 Epstein 愛潑斯坦 files 嘅呢件事啦。咁大家唔知愛潑斯坦係咩咧，就俾咗1分鐘，我哋放埋個 fun fact 你就知噶啦。咁除咗 fun fact 咧，我哋嚟緊都會開始有啲 fun update 嘅，因為咧嚟緊主要就會我同 Gian 開麥比較多啦。咁所以覺得我哋都可以俾大家知道多少少我哋嘅 fun live，因為我哋平時嘅做嘅嘢都幾 fun 啊，咁所以除咗 fun fact 咧，我都爭取咗一個就係 fun live 嘅環節，就係放我近排嘅一啲趣事咯。係咯，咁啊 fun fact 先啦。今日嘅 fun fact 咧同食物係有關嘅。咁大家都有出街篤魚蛋㗎啦，係嘛？咁其實咧有生腸啦、大腸啦、咩豬頭皮啦，大家知唔知生腸？你有冇食過生腸啊？有嘅，應該脆波波橙色嗰條有嘅，擠啲芥辣啊，有勁好食。生腸你哋覺得係即係大腸就係大腸，生腸應該係小腸啦，係咪？我冇諗過佢係咩咯。頭先我同 Romaine 傾過 ，Romaine 係知地嘅。我知嘅，所以可以俾Gian估。我唔知啊，點估啊？生腸其實生腸咧呢個咁脆卜卜又好味嘅嘢咧，其實咧係豬嘅輸卵管嚟嘅。即係你唔係食緊佢嘅腸，你係食緊輸卵管，但係佢個樣咧同我哋人類嘅唔同咧，係因為豬咧一次過通常都係一胎有好多隻嘅，所以佢個輸卵管咧係比較彎形多啲，要裝多啲卵嘅一次過，所以下次食生腸嘅時候又可以欣賞下啦。耶！100分，你8分啊？定係咩啊？100分啦，梗係。哇 ，OK。咁我又分享下我近排嘅分，我唔知大家覺得幾分啦。係。咁啊。今日啱啱就去咗體院，因為佢開放日，咁玩咗呢一個武術啊，學咗玩棍啊，學咗係咪真係叫棍？係啊，3種棍法啊，我今日學咗。OK，有輪棍，我哋俾翻啲片 Andrew 啊，大家可以有輪棍係點啊？輪棍，我俾輪棍大家睇， Okay. 我唔知，總之有3個名，我淨係記得我學咗輪棍同埋。你唔係一個好學生喎，屌你！唔記得啦，我係咁。整緊支棍啊嘛，點會記得？好分係咁，所以其實係好好玩嘅，發現咗。哇，好好玩啊！我覺得我係一學即刻可以一隻手就轉咗支棍咯。耍棍係咩咧？唔記得咗係咩？即係可以咁樣揈嗰支棍啊！係啊，八字咁樣揈佢咯。好癲！跟住可以收埋架啦底，然後揈佢出嚟，好似好型㗎。係咪好型㗎？其實做到嘅，今日係做到㗎，係啊！佢讚我㗎。我成日細個睇 TVB 睇孫悟空，我都覺得 what the fuck 點可以？同埋本身係有得學埋耍劍嘅，但係原來劍係容易過棍，咁佢就叫我學棍啊。咁我玩完佢就話，其實你可以玩到劍㗎啦。咁我冇拎過嗰支劍。下次啦。係啊，我哋下年開係咯，下年我都同大家講下，真係得閒無事可以撳下我哋 channel，而家有其他嘢睇。係啊，我哋開始有個綜藝嘅一個節目啊！大家如果唔係淨係中意聽我哋講嘢，想睇我哋去學下玩其他嘢咯。啱啱就真係啦，跳咗鋼管舞。下次可以搞武術喎，認真。你而家識發，我哋可以一齊。可以啊，好好玩，我真係覺得好好玩。另外一個分咧，講多個就係近排差啲燒咗間屋。屌黐撚線喎呢個！我勁撚嬲咯！你嬲？我解釋下點有幾多分先呢件事。首先係我突然間喺屋企撳下電話，跟住 GM send 咗一張相俾我，跟住我話 what the fuck， 跟住佢係諗住我會講啲咩？我係話 what the fuck， 你屋企着火，你第一個反應係你影相之後 send 俾我，我點解你要影相？跟住佢2秒之後 send 咗條片。哇！
你仲拍片，你做乜嘢唔救火啊？跟住佢就話，跟住咧我就要打俾我男朋友啦。然後佢話好撚大鑊咁樣。我 send 俾你嗰刻已經熄咗㗎啦個火。但係你冇理由你下意識你 send 俾我嘅時候個火係冚冚聲㗎。我嗰陣時咧，總之見到個火咧，我就shit，跟住我就唔知點解影啦。我都唔知點解我影啦，跟住我就你會睇到條片，我臨尾嗰幾秒啦，條片4秒，我臨尾嗰2秒我就 what should I do，跟住我就即刻諗，我就打俾我男朋友啦，跟住我就打俾佢，我就 BB 你而家聽住，我個 pan 上面有油着緊火，我應該點做？跟住佢係冇答我個 pan 着火，我應該點做？跟住佢話，咁佢點啊？佢話你而家即刻攞毛巾濕水，然後冚熄佢。跟住但係佢係冷靜嘅，就係我啱啱講。因為男朋友係要翻工嘅喎，將我嗰個聲音降翻，即係佢係公司嘅嗰陣時，咁所以而家即刻係啦，乜咁啊？你嗰個係遲啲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嗰陣時就好激動啊，拎住個 pan 上面就係好多火啦。咁其實我嗰陣時係好啦，我哋下意識係吹咗一下嘅。你吹個火，然後佢，跟住我就哇，跟住我就問佢啦，我就話我唔可以拎佢去個洗手盆嗰度咩？梗唔可以。跟住佢話會爆炸，跟住我 OK，跟住我擺翻低，跟住我話毛巾，OK，揾毛巾。跟住好彩咧，嗰個火係慢慢即係越嚟越冇噶啦。其實佢開始即係開始大啲嘢都係啦，死緊啊個火。咁但係跟住佢都話你照揾條毛巾照冚熄佢啦，咁就做咗啦，咁就冇事咯。跟住就揾我哋啦，咁跟住咧，所以由嗰日開始咧，而家每一日咧，子欣嘅生命都係賺翻嚟嘅。係啊，我話我賺咗，因為我嗰下真係同死神擦身而過。係啊，所以我同佢講，我話啱噶，你而家，跟住仲要唔知睇咗啲咩話你火旺定唔知咩，所以燒到冚冚聲。嗰日咁啱係火旺，黐撚線。所以大家喺屋企小心啲。簡單嚟講，點解你會着火咧？係因為你淋咗油落去，即係你休都唔理佢。係嘅。即係其實大家開着咗火，甚至就算係我唔知道電磁爐啊，都火係由熱力造成啲油。火唔係由火開始，火係由熱力開始，熱到一個位係會變火。因為我真係好少煮嘢食，咁以前屋企有明火嘅時候，我以為係即係啲油跟住搶火落去，就會有火啦。係啦，咁但係你個電磁爐本身冇火啊嘛，咁我唔知道原來咁樣燒下，突然間會有火咯，冇淋，我以為會燒乾啲油咯，最多。點解要燒乾啲油咧？即係以為佢最盡就係燒乾啲油啊！我唔知道佢會咁樣啊。係大家知道原來而家開始由分發，原來分 life 係咁分。而家呢刻覺得分係因為冇事咯，真係好彩冇事。係同埋燒得出係因為我而家同埋你擺落洗手盆嘅話，你第一下一定係毀容咯。你諗下，如果啲好彩，我嗰下係冷靜地，我打俾一個覺得佢處理到嘅人嘅，佢又真係有。同埋因為你個 pan 有油啊，如果你個 pan 有油，係佢會爆火，即係佢係啲水會。所以我就喺度諗緊，我應該點處理？好彩咯，所有嘢都好彩咯，好彩佢有聽電話，好彩佢識處理，好彩處理咗。都真係好彩，你有打俾人，你冇下意識諗住自己搞掂。然後你係唔可以嘅，咁所以係啊，廚房嘅安全都好緊要噶。咁多位，咁我哋唔好冷落我哋個嘉賓啊 Romaine 啦，嚟啦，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入正題啊！咁啱咧，我哋換咗呢個新房咧，個牆上面真係寫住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啱有人講啦 Epstein 都應該好多人都講，唔知大家即係多唔多睇呢類新聞，但係唔係話要睇外國新聞先，因為香港嘅新聞都有報關於 Epstein 嘅，即係可能我屋企人都會傾咁樣啦。咁但係唔好俾我講呢樣嘢，可能要交俾 Romaine 帶一帶點解 Epstein 而家會變成咗一件事啊？或者佢係邊個咯？我諗未必個個香港人都知咯。係啊。好啊，咁喺我講我任何嘢之前，都會講翻句本人嘅意見係唔代表本人嘅立場嘅。呢度係請你好好放低，所以大家就盡情鳩噏啦。係啦，都唔代表本台嘅立場。係啦，嘉賓嘅意見亦都唔代表本台嘅立場。本台係冇立場嘅，我哋放低嘅啫。首先，其實喺1月底嘅時候咧，美國政府就公布咗幾百萬份關於有一個已經死咗嘅性罪犯，咁佢就係 Jeffrey Edward Epstein 啦嘅一啲調查文件。咁而呢一啲調查文件點解咁震驚，或者令到個世界話突然間全世界都喺度講呢件事？因為佢入邊有300萬頁嘅文件啦。18萬張嘅圖像啦，2000段影片啦，咁而佢最震驚嘅係佢牽涉咗一啲喺美國甚至係國際嘅一啲名流，或者曾經大家覺得佢哋係社會上面嘅精英，佢哋係一啲慈善家，包括 Bill Gates 啦、Elon Musk呢一類嘅人，咁所以大家就會咁震驚啦。咁喺講呢一件事嘅 detail 之前咧，我哋可以翻去講 Jeffrey Epstein 呢一個人。咁其實佢係一個根據 Wiki 佢嘅職業係一個金融家啦，
佢係一個 brokerage，即係一個經紀人啦，甚至佢係一個叫慈善家嘅人。咁但係點解呢一個人會被牽涉喺呢一個所謂叫 Epstein Files 入邊嘅一個性罪行嘅係啦，佢係一個主腦啦，佢擁有一個島啦。咁而大家都應該會喺呢幾日嘅新聞入邊見到有一個叫 J World 嘅一個 file 一個 drive 入邊係記錄晒佢自己嘅島上面入邊曾經有嘅一啲不法嘅交易啦，包括係涉及兒童啦、未成年少女啦，甚至係一啲可能係死，即係一啲會殺人嘅一啲行為。咁當然大家見到呢一啲事情上面會好震驚啦。咁我哋就睇下兩位喺呢一件事上面有啲咩睇法。跟住我頭先係 Gian 係有俾我睇過，講話有個叫咩啊 J Drive 啊，而家有個叫 www.jmail.world 嘅嘢係好癲嘅，因為係好似首先你撳入去個 profile picture 咧，你係 Jeffrey 咯，即係好似你平時用 Google Drive 咁樣，你撳自己嘅 account，你有自己嘅樣咁樣嘅。跟住咧，佢有唔同嘅 files 啦，有 email 啦，即係佢同啲咩人 send 個 email 啦 ，J Photos 啦，J Drive 啦，J Flights 啦，即係佢去邊度啦。JVR 係咩啊？用 VR 嘅角度去睇佢間屋嘅唔同嘅房，同埋 Amazon， 即係佢喺 Amazon 買啲乜嘢？點解佢要買嘢？係咪因為就係佢用佢辦嗰啲衣櫃要做交易咁樣？就係 Amazon。咁可能都有啲係佢 personal expense 或者真係買嘅記錄。我唔知大家應唔應該上呢個網站啦，但係有好多相咧，係佢喺係咪 Epstein Island 定係喺佢自己屋企入面嘅一啲相入面係有。即係啲可能係冇着衫啊，或者係一啲達官貴人同一啲女性互動緊嘅相嚟嘅。咁但係佢同佢老婆去旅行嘅相咯，即係啲好私人嘅相，你好似係侵犯緊佢嘅私隱，佢嘅相簿咯，手機相簿。但係啲資料都係公開嘅。係，其實而家睇到嘅嘢咧，係佢哋搜到嘅一本，係可能再少啲添，因為佢話即係你當佢有300萬張相同片㗎嘛。係啊，但係你而家睇到嘅好多都仲係遮住咗㗎。即係已經有人過濾咗一次，你先睇到，而擺出嚟嗰個人其實未必係想篤佢咯。如果咁嘅話，如果我真係篤佢，我做咩要幫佢遮啊？係啊。然後我知道出咗之後，跟住佢哋有個 Justice Department 係即刻有抽起翻一大量嘅相，唔想放出去，因為佢哋要攞嚟查案用咯，話。同埋攞嚟認翻啲，如果真係有死咗嘅死者，或者喺嗰度有受虐嘅人，究竟即係揾唔揾得翻佢哋係邊個咁咯？有啲乜嘢人而家係被 name 咗㗎喺呢件事，即係有去過呢個島，確定咗㗎啦。我諗 online 大家都見到好多，即係譬如 Bill Gates，然後 Clinton family 嘅人啦，即係侵啦，係啦，即係一啲美國嘅政壇或者商界比較重要嘅人啦。包括 Bill Gates 個老婆都有出嚟發聲去 confirm。Bill Gates 因為呢個島有染到一啲嘅性病，都有影響到佢嘅佢老婆有出嚟講啊 ，XY 係啊，佢哋離咗婚㗎啦，即係話佢真係有去啊咁啊？唔係佢有話佢有同佢話 Bill Gates 一日翻嚟同我講話佢有病，所以我哋兩個都要醫，因為佢一定係有傳咗俾我。咁所以佢哋亦都有好快之後都離咗婚㗎啦咁樣。咁但係就唔知原來呢啲病係喺呢個島度染翻嚟㗎咯，應該。咁而佢最特別嘅位係咩咧？就係其實喺幾年前有 Netflix 一套嘢係拍過佢喺嗰個佢嘅 Island 上面嘅一啲事情，同埋佢喺2019年7月6號嘅時候咧，其實喺 Florida 同埋紐約州係因為未成年人嘅性交易案被捕嘅。係啦，咁喺跟住嘅8月10號嘅時候，係啦，佢就喺呢一個曼哈頓嘅一個受管制嘅監獄入邊死咗。2009年自殺。係啦，自殺，但係大家唔知覺得佢有冇死？係啦，首先係啦，大家而家都討論究竟其實佢有冇死到啦，佢係咪仲存在緊啦？近排話佢個 Fortnite account 即係有個遊戲嘅 account 係有 online 啊嘛。正常嚟講，而家2026年佢死嘅時候2019啊，2019，咁就其實應該死咗6-7年㗎啦。係咯。咁但係最近呢一件事又講翻起嘅時候咧，大家就話唔知邊度嘅街頭咁唔 name 啦，就話見到好似佢嘅樣同埋佢個額頭一條痕㗎嘛，咁大家就覺得佢應該係未死。但係個重點係而家有 AI 咧，你好難相信你網上面睇嘅嘢。當然係啦，因為翻去即係其實呢一件事喺曾經嘅陰謀論入邊啦，或者即係所謂嘅陰謀論，以前就係未被證實嘅嘢，就話以前嘅 human trafficking 啊，以前嘅一啲戀童啊，以前一啲神秘組織嘅
神秘嘅儀式都會好似係 Epstein Island 或者 Epstein File 入邊見到嘅一啲 materials 有啲類似，咁係咪就喺我哋眼中咧？其實我分享下自己嘅感受係咪終於叫做驗證咗當年自己諗，然後全世界覺得係啦。當 conspiracy 被證實嘅時候，咁呢一樣嘢對於我自己或者對於大家有啲咩感受咧？有啲咩 conspiracy 你覺得係被證實啊？因為可能大家係唔知道乜嘢 conspiracy。我自己覺得嗱 ，Illuminati 以前係有講，即係有分唔同嘅階級啦，而佢哋去點樣操控呢個 society 啦，而唔係講緊一個 society， 係講緊成個地球係點樣 run 啊嘛。咁佢哋亦都以前有講，即係咩蜥蜴人啊、性啊，點樣有啲唔同嘅 ritual 令到佢哋變得更強大，已經係超越咗錢同埋political 上面嘅能力咯，係講緊佢哋好似係想做 demigod， 即係好似想做神咁樣樣，所以佢好似而家即係 Epstein File 上面有講，即係可能點樣收集啲 BB 嘅血啊，然後飲血去令自己個再升華，即係我覺得呢啲嘢原來唔係 conspiracy 咯，即係其實但係呢一刻就算真係有發生，我相信其實而家喺網上好多睇嘅人都唔係 shock 咯。因為太耐咯，呢啲 conspiracy 已經，而啲人只係覺得，oh damn，okay，so it's real。唔係都仲有人係兜嘅，我相信都仲會有一啲人係覺得唔係咯。但係覺得上得新聞，而家講緊國際新聞，即係其實都真係 confirm 緊㗎咯呢單嘢。confirm 緊邊一 part 先？食人？唔係食人，即係 confirm。首先去戀童呢樣嘢 confirm 係嘅，戀童啲相係 confirm 緊究竟呢個地球上有幾多有權力嘅人？而家唔係講緊得美國同埋英國喎，連係亞洲嘅一啲好有權力嘅人都有喺入面。佢哋有做 inquiry 問我可唔可以 book 個妹妹啊，一啲好多唔同嘅咁樣嘅嘢去呢啲係有相有證據嘅，然後話俾你哋聽係啊，有呢件事發生咯。而側邊所發生嘅嘢冇人 deny，但係亦都冇人收起咯。即係呢一啲有冇 involve 殺人啊？呢個係咪 on the news 啊？冇講有冇殺人，但係我諗呢件事個重點不在於殺人咯。食人啊，佢哋冇去 confirm 呢樣，但係因為有得 confirm 有得證據嘅，就係 Bill Gates 個老婆有出嚟去 confirm 一啲病啊嘅事情啊咁樣，甚至係係咪 Elon Musk 個女都有 confirm 一啲唔同嘅 timeline， 係佢爸爸有唔喺佢附近嘅狀況，就可以某程度上 confirm 到中間嘅一啲交易，佢爸爸都係有份咁樣。阿 Romaine 咧，你又點睇咧？我反而會從一個曾經相信陰謀論，當然而家都叫相信有啲嘢大家唔認同或者未被確認嘅事情啦。咁喺相信陰謀論前咧，其實我都係好抗拒陰謀論嘅，即係我會覺得。你都係講嘅啫，點證實啫？呢樣嘢冇得證實㗎嘛，係咯，即係大家都講。咁呢個可能純粹你幻想，即係幻想出嚟，或者係三人成虎啦，即係你大家都講嘅，咁就存在㗎啦呢件事。咁去到點解會去相信？就係因為見到一啲大家都覺得唔對路嘅事情，咁而喺嗰啲事情上面，我自己亦都有花個功夫去追查啦，叫做向上去睇。咁而另一個最緊要嘅係，我哋會話follow the money，即係有時候你會見到一啲錢嘅流向咧係呃唔到人嘅，因為我哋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就好似我哋而家呢度3個人咁樣啦，我哋其實係一啲黐撚咗線嘅人嚟嘅，我哋係一個係殺人犯心態，一個係戀童癖心態，一個係想做神嘅，咁我哋就咁啱坐低傾得好埋話，我哋都幾 friend 喎，我哋不如做啲嘢啦。咁我哋做啲嘢，我哋就想影響個世界嘅。咁而我哋各自做緊自己最擅長嘅領域啦，包括兩位可能喺 media 喺social media 上面 platform 可以做到呢一啲 spreading 嘅能量嘅。而我喺我自己嘅方面做得幾好啦。咁不如我哋就 group 埋一班相同理念嘅人，佢哋可以係好 evil 嘅理念啦，大家社會精英一啲，但係佢哋同時亦都係社會上面嘅精英。咁當呢一班人行埋嘅時候，佢哋就可以充分利用佢當下嘅權力。就好似我哋陰謀論入邊會講，其實有13個家族係源遠流長嘅，佢哋嘅 bloodline係唔可以被其他人去污染嘅。而呢一啲人留落嚟嘅嘢，其實你而家會話 Elon Musk 可能就係世界嘅首富啦。咁但係你有冇諗過，有啲家族存在咗500年嘅，其實佢啲錢點溝咧？佢哋啲錢係溝唔到噶嘛，因為佢哋可能呢一笪地全部都係我嘅，咁我冇得用一個所謂股票嘅市值嚟衡量噶嘛。咁
咁而嗰一班家族佢其實由幾百年嘅歷史入邊，佢已經滲透咗可能金融界、政界、傳媒。當佢想發佈一個消息嘅時候，佢一動用佢家族內嘅人，咁嗰件事可能就會成為咗大家眼中嘅真相。事實，係啦。咁首先呢一個係我覺得大家喺呢一件事上邊可以抽離翻少少嘅一個視角，因為調翻轉，你有冇諗過哦？其實呢個 Epstein file show 咗出嚟嘅嘢，會唔會係佢最尾又發佈一啲 fake news 俾大家，而去 cover 另一啲所謂再癲啲嘅真相咧？點解我哋睇到而家我哋睇到嘅嘢咧？係啦，即係去到當你進入咗陰謀論一段時間咧，你會去到一個兩極嘅，就係 either 你好唔信，你會我覺得哇，原來呢啲嘢真係黐撚線喎，忽嘅喎呢啲，咁係嘅。咁亦都會有一個位就係你突然之間就將全世界所有嘢就變咗有陰謀，就鄭子誠咁。你所有嘢都係哦，原來佢背後因為有啲人想點點點，所以嗰個世界就會咁樣運行啦。咁但係你行到 either extent 嘅時候咧，你會去咗一個你冇辦法思考嘅領域，就係你只可以接受呢個世界係咁樣啦。咁反而我就會諗 ，OK 呢一件事呢一個 Epstein file 公佈咗出嚟之後，對於在座各位自身有啲咩啟發咧？究竟你知道呢個世界有人被 torture， 當然係一個好不幸嘅事啦。有啲小朋友冇受到保護，咁而喺呢一件事發佈咗，我見到之後喺我自身，我有冇能力係？如果我係一個善良嘅人，所謂我有冇能力去改變呢個世界咧？我下一個 decision， 我會唔會令到嗰啲事情發生嘅機會多咗，定還是少咗？我覺得呢一個反而係當大家進入咗陰謀論之後，被佢影響，或者你接受咗呢個世界，你就要開始諗自身其實先係呢個世界嘅終點啦，即係都係一個因果嘅關係。你做嘅所有嘢，一個蝴蝶效應後，其實佢會影響好多嘢咁樣咯。好癲喎！我反而係我睇完只係覺得，因為我個人咧對呢啲嘢好抽離嘅。因為首先 conspiracy 咧細個一定睇好多嘅，因為我你都有睇好多㗎，全部 friend 都係男仔，有咩好講啫？屌唔通講化咁我係妝品咩 newbie 啦，真係。咁通常都會講呢啲，即係 Illuminati 成日都攞出嚟笑㗎啦。但係係咪真嘅？冇人會講啦。個個都話屌你 Tom Cruise 係咩 lizard people 咁啊春咁樣。咁但係呢啲只係好 common 嘅 jokes 嚟嘅啫嘛，所以腦入面成日聽到啦。而家見到呢一啲嘢，甚至係我記得細個嗰陣有啲同學會鳩咁想入 dark web 嘅，因為 dark web 係有好多我覺得人係唔應該睇嘅嘢。嚇睇過啊你？我冇睇過，我個 friend access 完俾我哋，同我哋講，跟住佢話你哋唔好去做呢件事咯，即係佢話唔係人睇嘅咯，即係入面可能有好多呢啲 torture 咯，即係佢有講係你係可以俾錢，有個女仔會生咗個 B 出嚟，然後你可以俾錢佢將個 B 掉落個攪拌機度攪碎咁樣，即係好多呢一啲嘢點解要喺 dark web 度出現，係因為正常人係唔會想睇到啲咁嘅嘢。dark web 亦都係好難先俾你入到。如果你咁撚叻，如果你真係搞咗咁撚耐解碼入到 dark web 嘅話，你嘅決心咁大，你如果留到喺呢個 web 入面，你都某程度上你係嗰一類嘅人。咁所以我又見到而家即係 Epstein Files 有去做呢樣。即係 release 咗呢啲嘢，我覺得成日都係，即係可能 Romaine 都有呢個感受，就係其實我哋成日都睇啲咁嘅嘢，所以唔會覺得好 shock 咯。但係點樣去？我對呢件事個 relation to 我自己，反而我就覺得其實呢啲嘢，如果由我細個已經睇到而家，而原來一直都係真嘅，我發現我嘅世界咪就係咁咯，即係你根本就係呢個世界。我原來一直都係呢個世界入面咯，我冇覺得。係咁唔得，我哋一定要點樣可以幫到你？冇可能幫到佢，因為呢個一直睇緊咁多嘢，就係呢個世界永遠有一個 power。即係我就算我係返即係信基督教嘅學校，我從來都冇覺得有個神喺度，我係覺得所有嘢都係人啊嘛。即係每一個社會上發生嘅事，唔係 Oh my God，Thank God，唔係你有飯食，因為 Thank farmers 係咪？即係所以我會調返轉，可能我淨係會心入面覺得。Oh shit! So it's real， 但係我又冇想做啲乜嘢 decision 咯，係咯，因為可能我真係對於呢一樣嘢新，我就係咁會同阿 Romaine 討論。咁你覺得呢一樣嘢係咪真啊？你覺得 Covid 係咪佢哋真係 plan？你覺得係咪真係屠肉啊？冇死到啊？即係好多嘢我會想嚇，真
真係㗎，真係㗎，真係。但 whole point 係你永遠都唔會揾到個答案。係嘅，係嘅，嗯我明嘅。咁但係我知道咗之後會係咪好過我唔知咧？我又比較唔到，但係驚，即係覺得哇屌呢個我係需要一啲我嘅世界時間接受，但係我唔能夠明白點解佢哋，我永遠都唔會明白點解佢哋會有呢一個慾望，或者點解佢哋嘅 desire 係咁，點解佢哋會想做呢啲咁嘅嘢。但係我覺得我知道原來有啲人係可以咁嘅，原來人係可以有啲人係咁恐怖嘅，我會更加懂得保護自己，同埋諗自己，即係向內睇咯，都係 going back to 我自己想點樣做一個人咯。如果我知道人係可以咁多種唔同嘅人，然後呢度嘅人如果聚集埋一齊，佢哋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因為我都有代入㗎，我即係真係鳩喺度諗，哦，如果你係總統夫人，你又唔知咩明星，嗰個又唔知全部銀行都係佢嘅，跟住我管晒醫管局嘅鳩噏，咁跟住突然間我哋知道，哦，我哋地球唔知點樣個星又邊度撞嚟啊，世界末日啦，或者Zombie Apocalypse，我而家揾邊個先？即係總之有事啦，我哋仲唔起個地底世界保護自己？我哋會唔會？如果我哋有咁撚多錢，我會唔會想保護 Canus？會，我會唔會想保護我愛人？會。咁人係自私噶嘛？跟住我就諗啦，重點就係唔會同其他人講啦。係啊，因為如果你 announce to 個世界亂，咁我咪撲街，冇人幫我做嘢，全部人罷工，大家都知道世界冇嘢咯喎。世界唔撚行，咁我咪冇錢揾咯。係啊，係啊，即係如果我真係要去代入，係啊，同埋我覺得同埋又唔係代入，可能因為 conspiracy theory 永遠都存在，所以其實你喺生活中你好多呢啲 trace 你可以揾到嘅。睇電影嘅時候咧，美國係一個可以做軍火交易嘅國家嘛，其他國家係非法唔可以做呢件事嘅。所以你睇美國嘅電影咧，呢個係我去咗英國咁耐，即係好幾年成日去嘅時候先吹水吹開，就係話美國嘅電影點解會有英雄主義？原因係因為佢哋有槍，英國甚至係任何其他國家，你睇到去德國、丹麥乜都好啦，甚至係一個 detective 都唔係咁容易掹槍出嚟嘅，係因為美國要令人知道槍 is fine， 屌係人屋企都有支槍㗎啦。點解嘅？點解會想 educate 槍 is fine 嘅？因為槍唔係 is fine， 佢點樣做呢個交易？你會唔會賣咖啡？但係你同人講，哇！屌咖啡係好撚大鑊㗎！屌，如果你唔打仗就冇武器嘅需求。武器係佢哋整嘅咩？係啊，軍火係佢哋可以賣軍火，唔係每一個國家都可以賣軍火。係嘅，市民可以買到槍嘅，我知道。其一咧，擁有槍。點解要有呢樣？因為佢哋唔可以停止，因為佢美國最揾錢嘅就係除咗華爾街之外啦，呢樣嘢係佢哋最揾錢，因為佢獨市喎。你諗下喎，冇我唔知 Russia 可唔可以賣槍械，但係你諗下佢點解要不停 promote 呢樣嘢？點解911咁多年都唔可以忘記啊？係因為911就係提示你哋班人。係啊，呢個世界係有恐怖襲擊，所以你要保護自己。從來佢哋講槍械唔係因為要保護你屋企有冇人打劫喎。我而家個腦係咁，所以你睇任何其他電影係冇咁容易多槍。喂，原來你唔係冇睇嘅喎，你係有睇好多嘢喎。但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呢個 mindset 入面，所以我睇戲我就會發現係喎，屌！我係極度 newbie 嚟，我從來都冇睇過咯。我細個係真係覺得黐撚線外星人，你係咪傻㗎？咁即真係係，然後所以呢個世界淨係你睇戲嘅時候，頭先你講啊，我就一定喺地下度刮個窿乜乜，呢個係電影教育你嘅。咁其實係邊個經過呢個電影教育你覺得呢個地球有問題嘅時候應該掘地窿咧？呢啲所有嘅 information 都係有 censorship 噶嘛？你覺得如果有一啲嘢呢個世界係唔容許你睇嘅，你會唔會睇到啊？譬如好似某一啲國家佢哋好嚴謹嘅，根本有一啲嘅電影，甚至有一啲嘅產品係入口唔到呢個國家嘅。咁點解你可以睇到啊？咪就係 you are allowed， 你可以睇呢樣嘢咯。我係咁諗啫，但係即係我會覺得係咁咯。但係除咗我哋3個之外啦，有啲人咧係因為 Epstein Files 係有影響到佢哋嘅心理狀況嘅。因為我有朋友咧有一日好早就 text 佢話：屌，哇！今日見到 release 咗呢啲 Epstein Files， 哇！我覺得好撚恐怖，我覺得呢個世界要亂啊！佢話：我覺得屌你可能要第3次世界大戰，即係可能佢覺得哇屌，原來我成世人都冇諗過呢個世界係咁樣，原來呢個世界係咁樣㗎。佢就覺得好驚，原來呢個世界嘅有權力嘅人全部都係朋友嚟嘅。你以為呢兩個國家嘅人唔識 Holy shit， 佢哋係坐同一張台飲緊一杯酒，或者 you know share 緊一個 good times。咁
原來有啲嘢發生嘅時候，我又覺得唔係話我想同大家講，或者覺得大家要點樣睇呢件事，覺得將自己個定位要定喺邊。但係我覺得大家唔可以忘記嗰個位係呢啲嘢原來一直都在嘅時候，你就要發現I'll be fine， 因為可能對佢哋嚟講，我哋都有啲微不足道。即係你諗下呢啲權貴去飲杯酒嘅時候，Kenneth 係邊個？點佢撚知啊？即係 all the way in Hong Kong 一個咁細嘅地方，係一個 studio 錄緊音，佢心諗 I don't give a fuck。我明白嗰個感受咯，因為我睇完我都有覺得嗰啲 what the fuck 嘅感受，即係有啲難以接受嘅嘅新世界係啊，即係你即係後尾都有呢個感覺嘅，覺得屌你仆街啦。我就唔係嘅，因為都其實以前睇過一路嚇見到唔震驚 human 咩？ trafficking 嗰個 dentist room 嗰張相我俾你睇，即係你間房佢做呢一個擺咁多唔同人嘅面具喺，可能因為我睇太多鬼片咯。咁你真係恐怖片睇呢一張圖，你覺得發生緊咩事嘅？點解一間屋會有間咁嘅房啊？ torture 咯，係咯，唔癲咩？你有間房係為呢件事而設喎。唔知啊，可能我覺得變態嘅人就會諗到變態嘅，同埋係我即係你接受到咯。我係冇諗過去到咁 extreme。唔係因為咧，美國甚至台灣都有出過一套電影咧，係講啲有錢人，即係屌你 Squid Game 都係㗎，就係講啲有錢人有錢到就係中意睇你哋中意直播佢哋廝殺，係啊，即係中意睇你哋死咯。你哋原來為咗錢會做啲咁嘅嘢㗎。咁我唔記得嗰間台灣，如果大家中意想睇啦，我覺得都唔係太容易睇嘅套電影叫《絕命遊戲》，就係有幾個人俾人捉咗之後 Holy shit，然後好多唔同嘅關要過啦，又要俾人剝牙，又成好恐怖嘅時候，發現原來呢塊玻璃後面係有班 audience 喺度睇緊咯。原來啲人係就好似 Squid Game 咁飲住係啊，飲住酒睇住笑哈哈，就係不停講緊一啲原來好有權力嘅人，已經到咗一個位係屌你我無法無天啊！哇，原來我可以做啲咁嘅嘢咯！呢個係唔知究竟係因為做電影嘅人都覺得哇屌我真係導撚咗個咁嘅話，我代入我好撚想 torture 啲人咯，就係咁，所以就整啲咁嘅電影出嚟，而係不下一套嘅喎。即係美國嘅 The Purge 都係咯，但係當然佢個題材就係講因為想個犯罪率低，所以每年就會有一日係全世界都可以犯罪嘛。但係咁呢啲嘢係咩人諗㗎？即係咪就係權力令人會想做嘅嘢咯？係啊，係即係就算唔 relate to 一個 society， 點解啲人要打小朋友？點解啲人會有家暴啊？點解啲人會強姦？點解啲人會打動物？打動物咪就係因為隻動物冇反抗你嘅能力，係啊，佢弱小咯，所以你咪打鳩佢咯，所以你咪糟質佢咯。咁咪有啲人話點會啊？嗰隻動物會叫，咁所以你就唔係嗰個人咯。但係呢個世界其實你唔睇到一個咁 high level，其實喺我哋自己嘅 level 已經呢啲嘅人格係有存在嘅。係啊，所以我明白嗰個驚恐，即係你朋友嗰個驚恐嘅感受係明白嘅。但係我哋帶翻落去，我哋請你好好放低嘅呢一個主題，就係我哋提及呢件事，唔係想大家即係聽，唔係要嚇你，係啦，唔係大家即係當然有機會震驚你嘅三觀嘅，聽完一啲嘢或者擴闊你嘅視野啦，擴闊咗你嘅視野啦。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你點樣可以吸收完呢一樣嘢，然後你放低到，或者你 take away 到啲嘢，但係你都放低到呢件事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呢世界發生好多嘢，所以我諗我哋都真係想討論咯，唔係想同你講屌快啲執包袱走啊咁，我只係覺得可能近排應該都好多人講緊呢單嘢，咁我哋係想討論嘅，但係因為你問我係咪唔知好過知咧呢一樣嘢，對於情感即係點講咧 feeling wise 係情感上 feeling wise，但係我寧願知道咗，我知道點樣可以更加好好保護自己咯，即係 as in 呢個世界保護自己自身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因為世界上都有好多唔同嘅人，一啲危險嘅人，一啲有機會即係思想扭曲啲或者 evil 啲嘅人啦，係咯，變會 cap 翻啲圖俾大家睇，係啊，剪到心理變態，好驚，唔想睇。我哋有冇漏咗啲咩啊 Romaine？冇乜補充啦，不過純粹係啦。如果呢一段時間先啱啱接觸呢一類型嘅人啦，其實大家可以
唔好 take it 太 seriously 啦，即係陰謀論就唔好將佢變成生活嘅重心啦。佢可以係你嘅興趣，因為如果唔係你就會相對辛苦嘅。咁係咯，好似啱啱兩位所講，就自己點樣去處理自己面對呢個世界嘅睇法會比較緊要。係即係當大家好似你見到新聞，佢哋真係好癲喎，大家都有權有勢，就會做出啲咁嘅嘢嘅時候。咁如果我哋諗翻自己，當有一日我哋都成為到佢哋咁有權有勢嘅時候，我哋嘅慾望會唔會相應都好似佢哋咁呢？定係啦，好似啱 Kenneth 所講，其實我哋對於一啲弱小過我哋嘅嘢、物件或者人啦，或者動物啦，我哋嘅處理方法都好反映到究竟我哋自己對於自身慾望、對於權力嘅一個處理。咁希望大家自我修練多啲啦。好。多謝你嘅 ending 啊，呢個 ending 都幾好喎。係啊，如果大家中意聽 Romaine 講嘢，我哋第日都可以有請佢翻嚟，係啊，傾下 conspiracy，得閒或者咩都得嘅。我相信 Romaine 都好學得嘅。好啦，咁我哋就好好放低咗噶咯喎，今日好好放低啊呢樣嘢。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中意我哋嘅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同埋最緊要記得撳埋隔離個啷啷啊，有新片呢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Spotify 同 Apple Podcast 都有得聽啦。